張係一張 A4 size 嘅紙啦。咁咧，耶穌愛我哋咧係無處不在嘅喎。咁咧，首先咁樣，跟住咧就變一間屋，啦。跟住間屋咧就斬開一半，跟住咧就喺呢一邊牆嗰邊咧，大約再反接呢度長度嘅1/3度啦，咁樣。跟住咧用隻手喺呢一到1/3再分開一半搣。究竟咧信耶穌，我哋可以得到啲咩咧？好啦，其實我哋會得到一樣好貴重嘅。首先係一個十字架啦。呢個十字架咧，其實係帶俾我哋乜嘢咧？好啦，請問你呢個係咩字咧？呢個應該係呢度啊嘛。啊係。我都估到㗎啦。就係變到呢樣嘢啦。就係永生啦，一個永生嘅禮物。但係其實英文咧，外國人都啱㗎。點解咧？其實咧，外國人咧可以咁樣做嘅。外國人就係呢個咯。嗯。所以中英都啱㗎，就係咁樣。